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實務生活庫，我係 Ellen。唔知大家會俾幾多錢姐姐去買餸呢？ How much is the fish? 好多僱主都好關心嘅問題嚟嘅，係啦。咁其實係每個家庭咧都有唔同㗎。譬如你幾多個人啦，食幾多餐啦，食啲乜嘢啦，呢個都有影響，係啦。咁但係最緊要你哋知道自己平時食開啲乜嘢，大概咩價位，其實一定會知噶嘛。你只有去買開餸嘅話，係啦。如果冇都去行一轉先啦，咁至少你知道個價位先。It's $5, okay? 咁其實都有3個方案嘅。咁第一啦，如果真係要姐姐去街市咧，你可以介紹姐姐去你相熟嘅檔口，係啦，介紹呢個係我姐姐啊。咁至少咧嗰個檔口嘅人知道呢個你嘅姐姐，亦都係穩陣啲，係咪？咁亦都係每一次姐姐買完餸叫佢俾張單，其實好多檔口都肯寫張單俾佢嘅。Give me a receipt? Yes. 係啦，如果有啲僱主可能覺得話，我冇去開相熟嘅檔口喎，但係我又驚姐姐會唔會打斧頭啊？咁但係如果你又想姐姐落街買嘅，咁就不如去超市啦，係咪先公價嚟噶嘛？但係我自己咧最建議咧就係第3個 option 嘅，就係網上平台啦。而家網上平台揀嗰啲材料，我覺得都 OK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係俾現金姐姐嘅話咧，咁就一定要去攞收據啦。咁就每日 mark 數，每日計數。否則咧，我就建議啦，真係用網上嘅平台，因為佢所有嘢係幾多錢寫到清清楚楚，咁就大家唔使估下，咁就散金又散心。係啦，希望幫到大家啦。大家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朋友仔啊！多謝晒，下次見。